Hello，大家好，我哋係 Sport，我係 Sport 嘅隊長 Alvin，我係 Sport 嘅 Carl，我係 Sport 嘅 Bosco，我係副隊長 Dave，我係 Ian Hans，我係 Gordon，我係 Marcus。Marcus，你講先，新歌係反話，其實係點解？點解呢？就係因為我哋有時對住我哋自己戀愛嘅對象呢，我哋可能會怕醜，所以我哋就唔敢講真話。咁大部分時間都係講反話，因為驚尷尬啊嘛，講真話嘅時候。咁呢個 MV 呢，其實有或者呢個歌呢，係講有少少戀愛嘅感覺，同埋有啲粉紅色泡泡嘅感覺啦，少少戀愛悸動嘅感覺。咁對住你哋啲兄弟，你有冇粉紅色泡泡呢？哇！冷靜啲先。嗱，我係冇嘅。有啊？你有啊？冇嘢，下下啫。係。 OK， 冇啊，我冇。係。Alvin 啊？我對住佢哋有少少咯，一時時有少少。對住邊個最多？對住依家摸緊嘅Gordon啦，可能。喂，唔得，係咪因為你玩過佢啊？我冇玩過佢啊，佢成日會自己黐埋嚟錫下我㗎。哦，係啊。Gordon，不如你回應下Gordon，你咪對 Alvin 有粉紅泡泡啊？喂你死屈喎，邊個黐邊個都唔知。係。嚇隊長，我唔知你㗎。你唔知我，你講啲咁嘅嘢嘅。係。隊長就冇啊，冇嘢講。係。咁你自己對邊個有粉紅泡泡啊？對邊個？梗係對6個都有啦。係。咁你哋對我有冇先？有。自己 pass 嘅。反話。係啱。Bosco 咧？Bosco 你對邊個有粉紅泡泡啊？對你要望人㗎呢個喂。對，其實真係冇啊，唔好意思，真係冇泡泡啊。OK。好啦，我講唔到反話。太想講都講唔到。OK，我想問因為今次咧，我有啲驚訝嘅就係你揾咗 Jerry 幫你哋寫歌，因為我覺得 Jerry 同你哋嗰個係有少少遠㗎。咁點解會揾佢有個今次咁樣嘅機會合作咧？其實好開心啊，因為我哋都係啱啱先收到呢個通知，原來係 Jerry 今次好想就同我哋寫咗呢首反話俾我哋做我哋今次第2首歌啦，同埋我哋都係啱啱先知佢係特登寫俾我哋，所以我哋知道呢個消息都好驚訝。冇錯。係，仲揾到鐘雪幫你哋填詞喎。你覺得佢啲歌詞難唔難唱咧？我想講收到鐘雪填嘅詞，我係覺得好新奇啊！即係佢啲歌詞好貼地得嚟咧，即係真係好形容到想講反話嗰啲心情，即係南極又會中暑，同埋即係其實即係誠實一點不怕輸咯。即係我哋其實講反話，其實即係直接啲，其實又可以咯。嚇，咁你覺得邊一段係覺得係最難錄嘅咧？錄歌方面。會交翻俾你。係喎，問翻 Ian Hans 喎，係啊。錄歌方面邊一部分係最難㗎？錄歌方面咧，我就覺得chorus 都難嘅，其實，因為我哋好想大家都有 involve 落去個 chorus 度，但係嗰個感覺係要唱到戀愛嘅感覺係難嘅，因為 anyone but you 嗰下，如果你唱得太過剛強咁樣咧，就唔係嗰種你有少少 fall in love 嗰個感覺啦。係啦，咁所以 chorus 啦，同埋佢有個即係鐘雪寫嘅時候好得意嘅，佢係有個過程嘅。開頭咧佢係咁講反話，但係去到時誠實一點不怕輸嗰度就開始即係坦誠咁承認嗰個 feel 啦。咁所以 suppose 我哋唱嗰陣都會有呢一個經歷咯，成件事。係。咁你錄嗰陣點樣你點樣幻想令到自己錄出嚟嗰個感覺有多啲戀愛嘅 feel 咧？要諗住一個對象喎。係啦，個對象係邊個咧？哦，你想知個對象係邊個？係啊，牛有喎，佢話。呢個我哋嘅對象係你哋想講啊？係你嘅牛油果，唔係係我哋嘅 Spotlight 們啊！哦，係。咁牛牛，你今次錄歌你覺得點啊？第2次啦。我覺得我今次錄歌其實算係順暢咗好多，因為自己
即係我哋7個都有啦。呢段時間都上唱歌堂啦，所以其實我哋錄歌嘅時候冇好似第一次咁樣啦，又要再上樂理堂翻嚟再錄幾次咁樣。我哋可能今次都係一日1次就搞掂，所以我哋冇之前咁難搞啦，已經冇咁大壓力係嘛？係壓力都仲有嘅，不過我就覺得係個壓力係希望自己表現得好啲嘅壓力，而唔係驚自己表現得好差咯，即係想追求更好。係 Elvin 今次錄歌點啊？覺得個感覺？今次錄歌就可能比上次順暢啲啦，因為上次其實比較即係 Spotlight 呢首歌難唱啲嘅，但係呢首反而係比較講嗰個唱個感受多啲咯，所以我覺得呢首係易啲嘅。係咁，你有冇一個你一個投射嘅對象，令到自己進入多啲隻歌嘅情緒咧？冇啊，可能諗 Marcus 就唔會諗啦，可能會諗Gordon咯，又係。位落嚟俾你啊！都得喎，你咧？ OK 啊，係我唱成點？你覺得咧？大家覺得咧？我唱成點啊？其實我幾中意你後面最尾嗰個 app lip 嘅喎。係遞咪係。啊，其實我幾中意你首歌最尾個 app lip 嘅，即係你有個 Elvin 嗌完之後就到你個 part。係啊，我係啊，有個耶，我都有一下幾中意，一開頭嗰下。邊下？哦，清一清啲痰。係。我想問今次仲有 rap 嘅詞喎，係咪啊 Bosco？係。你同邊個一齊去寫嗰個 rap 嘅詞啊？今次我哋寫反話嘅 rap 啦，有我 Marcus 同埋有 Taylor。其實我哋講下，咁即係不如我講下點解揾 Taylor 啦，就係因為我哋當我同 Marcus 知道要幫手去寫今次新歌嘅 rap 嘅時候咧，其實我同 Marcus 都有踏出我哋第一步，自己嘗試親手寫嘅。但係發覺咧，寫完出嚟之後嗰個，我覺得我哋有兩個都有感覺到個感覺同埋嗰個意思未去到好到位嘅，所以好想再精進啲，同埋可以有 feel 啲，所以就揾咗我哋嘅 Taylor 大師幫我哋去做呢一齊陪咗我哋去做今次嘅 rap 咯，同埋係咯，係咯，就係因為 Taylor 如果即係幫咗我哋之後咧，其實我哋係嗰個 feel 係再 into 啲，即係因為啲字再重咗啊嘛，同埋又可能嗰個合乎翻嗰個音樂嗰啲 beat，同埋因為今次我同 Bosco 咧係嗰個 rhythm 上係唔同嘅，咁佢就比較係慢啲，我就比較快啲嘅，咁係喺呢個快慢之中咧，其實都係可以展示到我哋自己嘅性格上嘅分別咯。係咁跳舞方面，今次個安排係點樣樣咧 ？Elvin 答啊，隊長答啊。跳舞啊？係啊，跳舞擔當啦。跳舞擔當你覺得點啊？我係跳舞擔當，我係唱身形擔當。跳舞擔當唔係你先係跳舞擔當。係，唔係講下其實我哋今次嘅編舞由彭老師啦，同埋阿 Dan Sir 負責。係。嗱，今次我哋擺咗好多喺今次係 present 個 feel 多過係真係可能比上次嘅勁歌勁舞嗰種 feel 唔同。係。即係可能我哋有個特點就係我哋有個動作就係呢個。係有咩意思啊？呢個係代表手語嘅 I love you 呢個聲。哦。I L U。係。咁所以咧？所以咧就係咧，當我哋見到我哋中意嘅人嗰陣咧，唔夠膽講咧，就用隻手俾人知算啦，就唔講出口啦。哦，OK。咁但係同上一次比，今次跳得係咪冇咁辛苦啊？輕鬆啲係嘛？其實我覺得今次隻舞主要係喺個 feel 同埋即係個氛圍感重要啲。我哋其實多咗好多我哋唔同隊友之間嘅 interaction， 即係反而係呢個我哋注重多啲，就係想透過我哋大家之間嘅互動，可以令到呢首歌有多啲活力同埋有多啲開心嘅感覺，加埋我哋唱出嚟嘅感覺，就希望有戀愛啦，有開心又有活力。係，不如你示範下點樣互動，然後帶出嗰種感覺啊！我記得你哋有個好 Q 嘅打嚟打去嗰個咧。哦，牛牛示範係，交俾你啊！我係中間，未保證嗰度啊。哦，講真的嗎嗰個咯，係咯，都好 Q。點做啊？我哋點示範啊？企喺度。講真的嗎？出嚟咯！好啊好啊。我哋有一下咧喺入 chorus 前面，我哋一人一句嘅時候咧，我哋有個輪流出嚟嘅位嘅。
係啊，OK。個情況就係好似係嗰隻手係如果肚餓，恐怕食人吧。你保證我害怕，就係咁啦。拒絕回應。 OK，係。咁呢個係帶出一個乜嘢嘅感覺咧？同埋有少換味多啲咯。係我哋想令到隻歌有多啲換味，就多咗呢啲嘅少少嘅互動，同埋多少呢啲嘅動作。我想講一個，sorry，唔好意思啊，你講先。係。我先，因為我哋仲有咧，我哋有計劃咧，就係喺之後嘅可能每場表演都有啲小彩蛋、小嘅彩蛋俾大家揾，係啊，係。係啊，小彩蛋俾大家揾。大家可以細心留意。每次嘅 live 係啊，哦，即係每一次都唔同㗎，可能有機會，可能有機會唔同。係啊， OK，未必嘅好啦，未保證。係。咁我哋傾咗10分鐘嘅新歌，咁不如我哋講下其他嘢啊！嗱，因為呢個係你哋出道100㗎啦，第2首單曲啦。其實我想問下咧，同上一次我年頭見你咧，見你哋咧，你哋覺得其實你哋而家習慣咗做藝人未㗎？由牛講先啦，支咪喺你度啊！我覺得我自己都算幾習慣嘅，做藝人呢一個身份啦。因為其實我自己之前可能雖然我嘅變化好大，即係我嘅生活變化好大，但係我覺得因為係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咯，所以其實嗰個適應未去到話要好難，即係或者付出好多energy 先可以適應到咯，因為自己基本上做嘅都係開心嘅嘢啊，都係自己想做嘅嘢，所以其實個適應嘅速度都係比我想象中快，自己都冇話要好辛苦先可以覺得先接受到呢件事咁樣咯。慣唔慣有咁多目光啊？即係得閒就嗌下你，拗咁嗰啲咧。即係我因為我有時嗌下你，你都好似有啲唔係好習慣噶嘛。你怕醜係咪？係咪？其實都有嘅，因為我覺得。但係可能喺公開場合嘅，即係可能嗰啲記者會啊，或者舞台上面聽到呢啲名，反而我冇怕醜，因為我係開心嘅，因為覺得好似中意人 back up 住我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但係如果喺街度偶遇咧，即係如果佢嗌我嘅時候，我就會有少少怕醜，因為唔知自己個樣會嚇親佢啦咁樣。所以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未去到好怕醜嘅。希望大家繼續大嗌我個名都好好㗎啦，我覺得。OK， 好，Alvin 咧，Alvin 你慣唔慣？其實我覺得冇乜大分別嘅，因為好似同平時生活都一樣，朝頭早起身食飯搭車都係同平時一模一樣。但係可能就係平時排舞拍嘢啊，見到佢哋多就會開始慣同人哋一齊多嘅話，會慣咗一個artist 咁樣咯。咁你慣唔慣啲公眾咁多目光注視住你咧？我又如果都係同牛一樣咯，都係如果喺呢啲場合我就 OK 嘅。你都係有啲怕醜嘅喎。我少少咯，有少少怕醜咯，我要啲時間慢熱下嗰啲人嚟。係你有幾慢咧？有幾慢啊？可能要班隊友同我 warm 下咯。咁又一齊 warm 下先。你 warm 下先咯。你又嚟啊嗰度？OK，Marcus 啊，係。你慣唔慣啊？而家？我其實我唔可以話慣或者唔慣咯，因為我覺得冇慣唔慣嘅喎，我覺得就係咁樣生活咯，只不過係有少少唔同嘅，即係但係我其實好開心同埋好中意我而家做緊嘅嘢，因為始終我其實由細個到而家我都好中意上台表演，咁而家好多機會可以同唔同嘅前輩合作，其實我已經係超級滿足同好開心，仲要係同埋佢哋6個係好有熟悉嘅感覺，即係每次上台都唔會驚唔會緊張，因為我側邊嘅人係佢哋咯，就有個安全感喺度。係同阿古生一齊跳唱都 OK 嘅係嘛？係啊，世紀大騙局。係咪好大壓力啊？定係還是冇 OK？應付到。一開頭係有少少緊張，因為咧我哋有個位即係 rehearsal 嗰陣咧有個位係要 hold 住啊。咁但係因為我嘅氣場唔夠古生大，所以我就有少少 lift 咗落去啦。但係我又提醒自己要挺直胸膛，但係我又 lift 咗去。但係古生真係好型，係真係好有好剛強，好 man 係。咁不如交俾阿哥等示範下點樣整到個氣場能夠頂得住古生嘅氣場。咁你又揾咗個錯誤示範啦。點解啊？我覺得哇，其實就算我哋7個嘅氣場加埋，應該都頂唔住古生。其實佢
淨係其實佢唔需要做啲乜嘢，佢企喺度帶住副超，你已經俾佢震懾到㗎啦。係。所以可能我覺得我哋氣場可以進步嘅方法就係、可能下次都要帶翻副超。係。咁你叫你經理人幫你揾多啲好唔該超 Mary 翻嚟咯。唔該 Mary。咁你慣未咧嗰陣？其實如果你話公眾嘅目光嘅話，其實我覺得我都算習慣嘅，反而係即係好感謝有即係出道3個月以嚟一路有留意我哋嘅咁多位啦。但係如果你話工作上唔習慣嘅，反而係可能工時有少少唔穩定啦，因為原來入咗行先知道啦，我哋做 artist 有陣時係要開好長工啊，可能拍 MV 咁樣就拍20零個鐘咁樣，咁就不過都好感謝，即係起碼我哋有得拍，同埋係咯，即係每次工作都好感恩有呢啲機會。係咪有時都會覺得哇，又都真係幾攰嘅喎咁樣？咁都會有呢啲時候嘅，但係我覺得我哋而家反而係諗，哇！我哋終於有呢啲機會可以做到我哋想做嘅嘢，即係會咁樣諗多過係攰咯。係好，Ian Hansa，我覺得你有啲變咗㗎，我覺得你自然咗㗎，而家對住我哋係嘛？係咩？係啊，你參加比賽真唔係咁㗎，你睇 Mary 即刻笑啦。哦，你參加比賽，咁係爭好遠嗰陣時啊，嗰種。咁你而家係一個咩狀態啊？點解你會放鬆咗咁多啊？咩原因咧？因為咧，其實我有諗，啱啱我有諗你嗰個問題啦。咁就係你話，即係我哋做咗藝人之後慣唔慣？咁但係咧，我自己諗翻，其實我一路以嚟我都係覺得，我冇特別話覺得出咗道之後嘅我係同出道前有太大嘅分別嘅。因為我一路以嚟個腦海裏邊個目標都係向住一個好遠好遠嘅方向咁行緊。咁只不過係呢一個係一個必經嘅路程咯，對我嚟講。咁所以我冇特登話諗我而家係一個藝人喎，應該點樣呢？即係因為我覺得我要做到嗰樣嘢係我由細到大每一日每一刻都要諗咯，而唔係喺我做咗藝人先要諗。咁所以係冇話慣唔慣呢樣嘢。但係你對住群眾嘅目光，我覺得你係鬆容咗嘅喎，而我係家。爽添啊！望係啊，即係開心嘅，開心嘅。OK，係好啊，Dave 啊，係。你慣未啊？應該慣啦係嘛？造星開始到而家應該都慣啦。係啊，我覺得其實我同造星出嚟個分別唔算好大啊，除咗跳舞好咗少少之外，而家好少少。係而家好啲。係。即係我覺得個心態係盡快去適應可能呢一行嘅生活，即係點樣喺每個細節位度都做得好啲啊！即係例如，即係唔單止係表演方面啦，可能啲細節位啊，可能待人接物啊、處事方面啊，都係即係盡量有咩位做好嘅都做好佢咯。面對傳媒難唔難啊？應對上面。面對傳媒，我覺得都係 OK 嘅，即係我覺得都 handle 到嘅，學習緊啦。希望係啊，我覺得自己講嘢可以叻啲咯，希望。呢度邊個講嘢最叻啊？你覺得？我覺得慳士講嘢都幾好啊。係。Gordon都唔錯嘅。Gordon都唔錯啊，其實 Bosco 都唔錯啦，牛牛又幾好，Marcus 就都幾好啊，隊長就更加好啦，係咪先？不過佢啤住你啊 ，Elvin 啊先。唔係主角留翻壓軸。OK，好，跟住 Bosco，係你慣未啊？而家我都好誠實，其實我係之前唔慣嘅，真係。你唔慣啲咩啊？其實因為我而家18歲，即係我第一份工就係呢份工啦。又唔使強調自己幾多歲係啦，因為我想強調係我即係我呢個係我真係踏出社會嘅第一份工啦。然之後可能我之前都會當跳舞係一個興趣，或者係自己中意做嘅嘢，但係我覺得而家就要對待呢件事更加認真，同埋覺得要對得住而家我哋男團呢個名咯。即係我覺得要認真同埋要專業咁樣去做好我哋每一件事，所以我自己係習慣緊將我嘅興趣變成專業呢件事，同埋有冇諗下平日即係會唔會喺屋企練習下點樣挫嗰啲樣㗎？其實你哋我覺得挫樣呢樣嘢我之前都有研究過嘅，咁我覺得我自己係揾到自己舒服個樣先啦，然之後再慢慢係最緊要自然咁樣融入喺個表演度咯，即係當揾到原來呢個角度好睇喎，咁就可能每一次表演要 hold pose 嘅時候就呢個樣咁樣咯。OK，最緊要自然。OK，好，咁啊臨尾啊就再俾你哋 check 一下反話呢隻歌啦。好，咁我哋嘅新歌反話就出咗啦，大家快啲，千祈唔好去聽我哋嘅新歌，千祈唔好。冇聽啊！冇 loop，冇反話，做乜都得，唔好聽。
陣都冇 sorry，聽話話，我係真係唔好聽。得啦得啦。